個就係波頭土村嘅古窯。呢個係牧呢個農作物同埋嗰個木炭嘅窯。我都有個擠柴位喺度，呢個就係鋪頭，仲要喺條間隔離，冇水喎呢條間，多唔多蚊呢？裏邊煙通位，唔多蚊就入去玩下啦，多蚊就唔好啦。好，試下入去啊！應該冇蝙蝠啩？哎呀，哎呀，呢個細好多，不過都企到個人。呢個波頭土村呢，啲村屋拆晒，唯獨是係拆剩呢個古窯，冇拆咯。政府係咪保留去做歷史文物呢？呢個真係唔知啊。其實應該保育啦，呢度佢咁完整一個古窯，係咯，應該同獅子山嗰個一樣要保育啦。我轉頭行上個頂睇下先。真係好完整嘅呢個獅子山個都爛咗，呢個冇爛到嘅完全。呢個就係佢個頂咯，佢個頂幾完整，其實好似個蜜蜂竇。